我哋需要咧就係用吸收成本法去編製2020年入邊嘅損益表咧。咁我哋開翻格式先啦。咁呢條題目咧就話 ABC 有限公司咧2020年入邊咧，我哋嘅產量係2000件，即係做咗2000件。跟住咧佢就俾咗呢一紮數字俾我哋，然後話俾我聽個實際數字咧就同預算嘅數字一樣。實際咧即係今年真正嘅數字啦，真正使咗嘅銀碼即係呢紮啦，同埋真正嘅銷貨收益就係咁多啦。咁而每一年頭的話咧，其實我哋係需要預算估計一下咧，就係呢一紮成本同埋收益嘅數字大概係幾多，方便我哋做資源嘅叫做計劃啦。咁而家我哋開始做啦。咁首先我哋將個銷貨擺落呢一度啦。咁然後咧，我哋要減個銷貨成本啦。咁正話講咗啦，我哋做咗2000件，咁佢冇話俾我聽咧，我哋賣咗幾多件啦？咁我就當我哋賣晒咁多件啦。咁所以我要減翻個銷貨成本啦。咁而家個銷貨成本咧就係嗰啲貨物咧係我要自己計下究竟個成本係幾多？因為而家我哋自己做廠啊嘛，咁我就要計一計呢2000件嘅生產成本究竟係幾多啦。咁而吸收成本法咧，佢個分成本嘅邏輯咧就係所有嘅生產成本都要計嘅，你見到所有生產成本都要計落去呢一度嘅。咁而非生產成本咧就會擺落其他成本，擺翻落去呢一個費用呢一度嘅位置就擺落去就係咁啦，個格式。咁你要記住咧，嗰個次序係點樣做啦？咁我哋而家首先計一計咧，即係呢啲呢2000件嘅生產成本咧，究竟係幾多啦？咁直接原材料我哋用咗30萬，咁擺落呢一度啦。咁然後人工咧就用咗20萬，又擺埋落呢一度啦。跟住變動嘅製造成本或者製造費用咧，就係10萬蚊。咁固定嘅生產或者製造成本咧，價值成本咧就係5萬呢一度。咁即係呢4嚿嘢咧，吸收即係要計埋落去咁嘅意思嘅啫。4嚿1、2、3、4就等於呢度4嚿啦，係咪？咁但係呢條題目嚟講冇直接費用啊嘛，咁即係得翻1、2同埋呢2嚿咁樣啦。我哋擺晒落去呢一度啦。咁呢紮成本加埋咧，呢紮生產成本加埋咧，我哋計到出嚟個總金額係65萬。咁呢個65萬咧就係做2000件嘅時候咧，嗰個生產成本啦。咁呢度又賣2000件啦。咁我哋個2000件生產成本就係呢一個啦。咁呢個生產成本就係等於我哋嘅銷貨成本啦嚇。咁所以我哋會計到嗰個毛利咧就應該係25萬。咁呢紮全部都係生產成本啦。咁而呢個行政費用咧嚇，佢話俾你聽50% 係固定啦，即係有一半係固定啦，咁另外一半係變動。但係喺嗰個吸收成本法入邊咧，其實我哋唔使理佢嘅。總之佢係非生產成本，無論佢固定又好變動又好，都係要擺落呢個位置嗰度嘅。你就唔使再分類分為幾多係固定成本，幾多係變動成本咁樣。總之佢係非生產成本，唔係工廠嘅成本咧。呢個寫字樓成本啊嘛，就擺落去呢個位置費用嗰度。咁而家咧就係8萬蚊擺晒落去。咁所以最後尾我哋會計到咧嗰個淨利咧係17萬。咁正話條題目講咗咧，就係呢紮數字全部都等於實際噶嘛，又係預算又實際。咁所以呢紮數字咧就全部都係實際啦。咁我計出嚟嘅所有嘢咧，實際即係真正咧，都係真正嘅毛利啦，同埋真正嘅淨利啦呢一度。